其實林丹出軌有幾咁閒啊？而家男人邊個唔出軌噶？我哋啲女人越乖，你班仆街喺出邊就玩得越嗨。你老味出軌咪出軌咯，搵咁撚多你又做乜柒啊？你老味咩家庭壓力大有幾大啊？我哋係咪唔識搵錢唔識賺錢啊？你講到尾咪嫌我哋唔新鮮老咗掉咗除咗啦，仆街！你老母出邊啲女人有幾正啫？又咪閪一塊，有 B B 唔搞得嘢？屌你老母，我冇手冇口幫你解決唔到嘅。你老時係生完 B B 鬆咗冇興趣係咪？冚家產咁多年嚟，我哋女人有冇嫌過你哋細啫？我哋咁有義氣，你俾啲義氣得唔得嘅？你老母，我真係唔明白，你啲快槍手金針菇都好意思出去約炮嘅，邊個俾你勇氣？而家係咪梁靜茹啊？你老母，仲有最後一樣嘢我想講，你嫌我哋條件麻麻，大把麻甩路上同我我話你知，我哋係不屑出去浪，我要浪，你老母你已經做咗解放軍啦，由頭落到腳腳硬仔，仲有啊，我奉勸各位女士冇咁死蠢啊，生完 B B 要對方結紮，冚家鏟冇俾佢喺出邊流種，搞閪逼嘅，你班冚家鏟出去玩啊，唔該大肚啊，咪搞到我哋翻嚟，變咗我哋有病啊，咁啊真係臭閪啊！仲有最後我同你啲案仔講一句。你唔好以為我哋女人考蠢，其實我哋咩都知道，知道你搞三搞四，只不過我哋唔想破壞所有家庭和諧咋。黃子華話齋，若要人不知，未睇低 B 人吉拉。